企人，多謝支持我嘅朋友。你咧？我都係想象唔到，跟住入咗三強啦，因為大家都係好，即係唱歌好勁啦，但係我都多謝大家咁支持我，多謝。你咧？我冇諗過可以入到3強啦，但係我多謝我屋企人啦、同我朋友同我老師嚟支持我先。可以過嚟台中間為我哋宣佈季軍嘅得主。我咪話咗我今日聲衰啊嘛，咁不如由你宣佈啦，好唔好？一齊，冇問題。季軍有冇偷睇到啊？冇啊。夏子娟。影張相先，今日咁普天同慶，恭喜晒夏子娟啦！佢頭先係用3分鐘嘅時間換過另一套戰衣上嚟表演俾大家睇㗎，再次俾啲掌聲佢。馬可林贏緊㗎。亞軍係邊個？好緊張喎。亞軍，但係我哋直接宣佈咗冠軍先咧。好啊。我哋而家有請網先生。幾時一步？馬可林！喂，馬可林！馬可林！同時有請思文老師咧，緊接落嚟咧就會頒發埋季軍嘅。馬可林啊！馬可林冠軍啊！冠軍得主係。喺宣佈冠軍之前講兩句先啦。其實咧就係近到咧啲分咧，即係剩翻嗰兩個咧係近到啦，係啦，即係0.0幾嗰啲最近嗰個啊，咁所以咧就其實係即係真係不相伯仲咯。今晚咧全部其實好多都好高。大家有去過任何其他即係歌唱比賽，你哋都會知道今晚好多都好，真係非常。我拖延時間嘅喺度，我唔想講嘅。我宣佈，冠軍就係咪先啊？15號嘅 fans 喺邊啊？28號 fans 咧？咦，28號 fans 多啲喎。咁唔代表佢一定，但係就有冇贏啊？有冇贏？嗱，我哋首先頒咗季軍，頒發咗季軍嘅獎項先，有請思文老師為我哋頒發季軍。亞軍啊！亞軍你冷靜啲先啦，係啦。頒咗亞軍先。我哋頒咗亞軍先。換言之，亞軍就係10號嘅文海林。姚姐唔好咁啦！